Hello，大家好啊！今日西人頻道咧，想同大家分享翻我以往都有同大家講煮啲乜嘢啦，煮啲咩嘅。咁啊，今日咧其實我係想煮呢一味咧叫做瑤柱蒸肉餅嘅。咁啊，因為點解咧？因為第一啦，近排呢一味肉餅飯咧，我諗大家都應該聽過咧。哇，有啲人真係專登去嗰間餐廳去朝聖食呢個飯喎。咁啊，所以嚟講咧，肉餅咧就突然間掀起個熱潮出嚟嘅。咁啊，所以嚟講咧，咁啊西人都跟呢個潮流啦。咁啊，所以嚟講呢排都成日食肉餅。咁啊，食食下又發覺哇，真係幾好食嘅喎。咁啊，當然個配搭方面咧係好自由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呢個瑤柱咧去同呢個肉餅咧去夾埋一齊咧就去食啦。咁所以嚟講咧，當中嗰啲配料咧會係少咗好多，包括咩咧？鹽啦、糖啦就唔需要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本身瑤柱已經有陣鹹香味啦，咁再加上本身嗰啲肉咧，再加埋個瑤柱嘅話咧，好煙韌，係啦。好啦，咁啊，事不宜遲，講下啲材料先。首先咧，我哋咧就當然有嗰個攪碎豬肉啦。好啦，跟住咧乾瑤柱啦。好啦，咁乾瑤柱方面咧，我哋咧就會咧用3粒嘅，如果係2個人食嘅話，好啦，跟住咧就會有蝦米啦，跟住冬菇啦，同埋鹹蛋嘅。好啦，咁肉餅咧，我哋咧多數都會用呢個生粉嘅，或者鷹粟粉嘅。咁我比較中意用生粉嘅。OK， 好，因為咧我哋時間嘅關係咧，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已經喺隔一晚咧已經浸定冬菇啦。咁冬菇咧浸咗之後咧，就方便會切呢個切條嘅。OK， 好，跟住咧，我哋咧係喺煮飯前啦，就會浸定一啲乾瑤柱啦，同埋呢一個蝦米嘅。呢個就唔需要夾埋嘅。呢啲你準備去醃肉餅嘅時候咧，你可以朝早浸定，咁啊收工之後你可以去做嘅，係啦。咁啊鹹蛋方面咧，其實頭先講過啦，點解會唔用鹽啦？就係因為本身呢一味有鹹香味，呢一個有鹹香味，呢個鹹蛋亦都佢嗰啲蛋白都有啲鹹嘅味道，所以咧就唔需要加嘅。咁啊，亦都唔需要加糖，因為本身嚟講係加埋咧，其實好天然嘅，係啦。咁而家咧，我開始教大家點樣去將啲味菜咧去醃製啦。好啦，而家我哋咧準備會去醃製呢一個肉餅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咧會先放呢個肉餅嘅主角啦，就係攪碎豬肉嘅。好，咁咧第一時間就唔好攪任何嘢住，我哋放咗係需要嘅材料先。咁跟住咧就會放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就係瑤柱啦，同埋蝦米嘅。咁啊，放之前咧就唔係一嘢咁啊懟晒落去喎，大家見到嘛？你嗰個瑤柱咧雖然係腍咗啫，但係你未整碎佢嘅。咁你要問我究竟喺呢度整碎啊，定要整碎嘅？咁我就建議下咧呢邊整碎先，即係你碾碎佢，碾碎佢。咁咧你就會見到咧嗰啲瑤柱咧就會散晒啦。咁你其實咧咁樣攪下咧，咁佢嗰啲蝦米同埋瑤柱就會混合埋一齊啦。跟住咧就放落去。好啦，跟住之後咧，而家咧呢度咧，我哋已經加埋晒之後啦。咁呢隻菇咧，我就最後先放嘅。點解咧？因為我陣間會先攪勻咗佢之後咧，先攪到菇內咧，咁會入味啲。好啦，跟住而家我哋就去攪碎咯，即係攪勻佢啦。咁啊，攪嘅同時咧，其實咧，我哋都可以慢慢加少少水落去嘅，又冇太多。嗱，咁啊，加少少落去，因為陣間你都要加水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啲瑤柱同埋啲攪碎豬肉咧，就開始混和埋一齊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放生粉啦。咁我哋又會放1小羹就夠啦。
跟住咧咁啊繼續去熱配啦。嗱，慢慢加下之後咧，我哋咧就加少少嘅，我哋放啲芝麻油落去啦，冇太多喎，因為本身啲肉都有自己有啲油嘅。我哋繼續喺度猜啦，嗱，大家喺度猜咯。咁啊猜嘅時候咧，如果你想滑身啲咧，係加多少少水落去嘅。咁啊，因人而異。你睇下你想要即係要幾，但唔好過量啦。你太多嘅話咧，啲肉餅咧就會鬆泡泡嘅。雖然你加個生粉啫，咁你隨意，即係隨量加，唔係隨意加啊。跟住之後猜，喺度猜咯喎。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個環節咧就係要放鹹蛋嘅。呢度咧又想分享下我自己嘅心得啦。究竟隻鹹蛋點樣去擺落去，而嗰個蛋黃咧就唔會流出嚟嘅。我相信其實咧呢個我諗係懶人包做法嚟嘅。嗱，我哋會點樣做咧？我哋咧首先我哋喺嗰個呢度啦，波波先，跟住咧小心啲喎，一殼咧會跌埋落去。然之後咧打開少少個蓋啦，咁啊流出嚟啦。嗱，俾大家睇下。然之後咧掹出嚟先，咁啊個黃咧喺入邊嚟嘅，咁你陣間先放落去啦。咁咧而家咧呢一個攪碎豬肉咧已經係混和咗鹹香啦，同埋鹹蛋嘅味道，所以咧點解唔使加鹽就咁解啦。咁啊，如果再加生抽啊鹽嘅話咧，真係好鹹嘅。咁同埋食糖太多都唔係太好嘅。雖然煮餸係需要要加糖加鹽，但係咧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天然啲係咪會好啲咧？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先要放啲冬菇落去。呢個係可以佢最尾放啦。嗱，咁我哋差咁上下咧，我哋就再加多少少水落去。嗱，你見到其實咧加個水量咧都唔係太多，啱好嘅。你猜到佢咧冇乜水咧就 OK 噶啦，因為佢會索噶嘛。所以咧你加嘅時候咧唔好一次過咁加落去，要睇翻當時嘅情況而定咯。好，跟住手咧咁上下啦，我哋咧就可以上碟咧，準備去蒸啦。咁我哋咧已經咗一碟，咁我哋就擺落去啦。嗱，記得一樣嘢，呢個咧係我自己得出嚟嘅效果嚟嘅。如果你嗰個肉餅係由翻咁上下大 size 嘅話，即係叫做份量嘅話咧，就唔好咧堆埋好厚咁樣去蒸，其實咧就冇咁好嘅。咁我就建議大家咧，盡量就猜到即係撳個碟嘅時候咧，就整薄啲，即係好似咁樣啦，移平佢，盡量啦嚇，睇下你碟大細啦。咁你移平佢咩好處咧？好處咪就係薄啲，咁去蒸嗰時咪會快熟啲咯。好啦，跟住頭先嗰個鹹蛋我哋已經壓扁咗啦，壓平咗啦。跟住咧頭先嗰個鹹蛋黃咧，我哋放喺中間落去先。咁啊，搞掂。咁啊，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呢碟嘢咧，就拎去蒸爐咧，就走去煮熟佢啦。好啦，而家我哋咧做呢個蒸嘅環節啦。咁我呢度咧會大概都講下咧，如果用呢一個蒸爐咧嗰個時間啦，同埋都想順便講下咧，因為我哋係會用呢個 Miele 呢個牌子嘅，咁啊唔係幫佢賣廣告。
因為咧你咧嗰啲操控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啊好啦，咁我哋擺之後咧，咁我睇翻啦。咁我哋開頭咧，我哋又會見到有個按鈕啦。咁啊而家基本上全部都係咧手動式嘅。咁呢隻咧係比較傳統啲嘅按鈕。咁我哋咧會有分兩種嘅，一種咧就係、如果講緊係蒸餸啊，咁你會見到咧有蒸汽啦，同埋有翻熱嘅。咁我咧今日咧都講下咧呢兩個分順啦。點解咧？因為我哋都經常會用嘅，係啦。嗱，翻熱咧，我哋呢一刻就唔啱用嘅。咩時候會用翻熱咧？就係、當如果你買一啲嘅可能便利店嗰啲蒸餃啊，或者係一啲可以拎翻嚟蒸嘅嘢，甚至乎可能你想蒸翻個飯盒咁嘅話咧，咁你可以咧用呢個翻熱呢一個功能啦，即係第二格啦。然之後咧，你會見到有一個設定濕度嘅。嗱，呢個好緊要嘅事嚟嘅。點解咧？佢嗰個濕度咧，如果你越濕咧，佢真係好濕嘅。咁其實咧，我多數咧我都會教佢50%，基本上都夠噶啦。咁然之後咧咁 OK 啦。咁嗰個預設時間咧，其實要計埋嗰個預熱咧，你要加上去嘅。咁啊，以我嘅經驗咧，呢部機嗰個預熱咧，大概係5至8分鐘左右嘅。講翻熱啦，咁你咪加翻上去咯。睇翻你當時係要蒸啲咩嘢啦，即係翻熱啲咩嘢啦。好啦，但係今日咧，我哋就唔會用翻熱喎。我哋今日咧係用咩咧？就係蒸嘢嘅。咁所以咧，我哋會用蒸汽烹調。咁啊，蒸汽烹調咧，多數都係100% 嘅啦，因為你而家係蒸緊呢個係肉餅啦。咁所以咧係搞嗰個時間係好緊要嘅。嗱，咁我哋撳完嗰個100% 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見個時間啦。啱啱講咗啦，頭先翻熱係5至8分鐘，咁呢度咧你當翻10分鐘時間差唔多啦。咁你預翻大概12分鐘嘅話咧，咁即係10加12咧，即係幾多咧？即係22分鐘嘅。咁我哋教22分鐘。嗱，記得咧，你個肉餅咧係好似頭先講咁樣壓到扁一扁嗰個時間差唔多。如果你厚嘅話咧，就可能再加長少少嘅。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撳 OK 就可以 OK 就可以去㗎啦。咁佢慢慢會加熱啦，會寫咗咧加熱階段22度，佢慢慢會提升嘅。搞掂出爐啦！而家嗱，哇煙霧瀰漫啊！我哋近距離望望先，哇好香啊，係咪好煙啊？其實整肉餅真係好簡單嘅，所以咧，我覺得咧之前都講過咧，收工料理咧就係呢啲啦，就係咧快靚正。特別我哋啲打工一族嗰啲咧，翻到屋企真係諗都冇諗，快係啦。所以咧，我覺得咧呢一個肉餅咧真係要值得推介俾大家咧，即係品嚐一下嘅。咁啊，自己屋企做又得，咁啊基本上唔難啦，係咪先？好啦，咁希望呢條片咧大家會喜歡啦。